Hello，大家好，我係春露。行政長官岑浩輝今日下晝3點到立法會發表上任後首份施政報告，題為係革新謀發展，奮進開新局。施政報告當然啦，最引人矚目嘅就係各項惠民措施，有微調，部分有加㗎嚇。不過咧，大家最關心不變嘅呢就係現金分享，仍然維持永久居民派1萬蚊，非永久居民派6000蚊。至於非強制性央積金一次性啟動金都係1萬蚊，額外亦係注資7000蚊。呢啲冇變化嘅，有少少失望啦。至於變動嘅係醫療券啦，會由600蚊加至700蚊，敬老金就調升至每年1萬蚊，之前係9000蚊嘅啫，加咗1000。至於養老金就調升至每個月3900蚊，之前我記得係3740蚊，即係加咗106蚊嘅啫，折合4.3% 左右。另外出生津貼調升至6005蚊，結婚津貼加至2200蚊。結婚津貼加至2200蚊，殘疾津貼普通嗰隻調升至每年1萬，特別嗰隻調升至每年2萬蚊，而殘疾金調升至每個月3900蚊，同呢個養老金睇齊嘅，不嬲都係啦。同時今年玩揾新意思啦增加一項育兒津貼嘅計劃，向澳門永久居民中3歲以下嘅嬰幼兒每個月發放1500蚊嘅津貼。每年合共18000蚊嘅津貼，生咗未夠3歲就即刻攞到津貼啦。如果未生嘅呢個措施生效之後生，咁可以攞足3年津貼，即係合共攞54000蚊啦。不過話分兩頭講啦，呢個津貼的確係幫輕咗一啲嘅家長嘅。不過你話令到嗰啲人多生仔，呢個應該就未必啦嚇，因為你會唔會為咗攞54000蚊嘅津貼走去生多個仔呢？可能呢個都未必啦嚇，因為生條化骨龍樣未必難度真係咁高反為要教呢呢個真係有啲難度同埋有壓力嘅。咁講翻今份施政報告惠民措施有高興嘅，但係亦有失望啦。失望就係個現金分享冇加到咧同埋重點呢，就係而家經濟或者消費咁疲弱嘅情況之下冇宣布派消費券。係令市民同中小企有啲失望㗎不過唔緊要啦，過埋第二季個經濟個消費就見真章特別係個賭收。如果過咗第二季唔得嘅話就要諗派消費券不過政府如果要派消費券個過程手續都好快嘅啫，因為啲消費大獎賞個力度真係唔係幾夠嘅。講完呢啲福利政策，特首其實今日嘅施政報告亦指出，展望今年挑戰同機遇並存，話世界經濟增長嘅動能不足、不確定、不穩定因素嘅增加，澳門作為高度外向型微型經濟體真係會受到影響，所以必須居安思危嘅。特首叫我哋要做好充分準備同預案啦。佢亦強調必須清醒認識到澳門經濟結構較為單一嘅問題。仍然係今屆政府面對嘅首要問題，經濟多元發展係政府嘅首要任務啦。岑浩輝話將會設呢個檢討營商法規嘅工作小組，改善營商環境因為而家啲中小企嗌晒救命㗎嘛，係嘛？睇下點樣可以搞得好啲，同埋研究推出支持經濟適度多元發展嘅財政稅收政策等等啦。至於另一個矚目嘅衛星場問題，岑浩輝指政府將會依法做好衛星場過渡期即將結束嘅協調同預案並會督促各個博彩承批公司開展非博彩投資，建立非博彩投資項目效益評估指標，定期檢討批給合同總體履行嘅情況同埋會推出影視產業人才培訓計劃，推進體育賽事活動朝市場化發展。岑浩輝亦提到旅遊博彩業喺疫情後復甦勢頭漸見放慢。今年度財政收入或者未如預期樂觀，為一啲新增嘅較大開支未列入已經公布嘅財政預算案，所以財政預算案可能需要調整嘅。至於橫琴方面亦係重點講到特首話今屆政府會把高質量實現橫琴沙合區第二階段發展目標作為重大任務，加力推進合作區建設，攞到明顯嘅實質進展同成效。
佢話會推進橫琴單排車咧，經橫琴可以北上。對於單排車主當然有好消息啦。同埋咧優化跨境交通，研究澳琴聯通嘅新通道。可能研究搞多一個新關啦。咁對於即係俾我哋都車北上都係好事嚟啦。睇翻特首岑浩輝上任之後嘅首份施政報告，雖然冇話有一啲好新嘅新意，但係咧穩字當頭，以不變應萬變。面對複雜多變嘅國際形勢同經濟形勢，穩字當頭其實係最務實最貼地嘅做法。喺保障民生工程嘅情況之下，審慎理財，平平穩穩面對挑戰，咁樣咧先能夠行穩致遠嘅。好，呢一集就睇到先，想支持我嘅訂閱，我哋下集見。